好啦，由於內容比較多咧，我揀啲題目同大家做下吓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盡量每種類型講一講啦。Q 就係代表係有理數啦。咁根號3咧係無限不循環嘅小數嚟嘅，所以就不屬於有理數啦。咁第二個 N 咧就代表自然數，咁 N 星咧就係代表係唔要零嘅自然數，即係正整數啦。咁負1就唔屬於正整數嘅，所以都係不屬於。咁第3個咧 Z 就代表整數。咁由於2/3係分數啦，所以佢唔屬於整數啦。咁最後咧呢個 Q 係代表空集啦吓。咁空集咧佢咧就係0都係有一個元素嘅0喺入邊噶嘛。空集即係無解，一個元素都冇啦，所以0呢個咧仲有啦。呢個0咧佢屬於係集合啦。咁集合同集合之間咧，我應該用包含呢個符號嘅。咁0呢個集合咧就唔屬於係空集呢個子集入邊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俾1佢就不包含啦。大家都係集合咯，所以就用包含呢個符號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做下呢個啦。咁全集 U 咧就有6個元素啦 ，A 集有4個元素啦。咁第一個求 CUA 咧，即係 A 嘅補集啦，就係將全集減咗 A 啦。咁佢6個元素減咗4個元素之後，剩翻2個啦。唔要1、3、4、6，即係剩翻2、5啦。咁 CUB 咧就係將全集減去咗 A、B 集。咁就係 B 嘅補集。咁全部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唔要1、2、5咧，即係剩翻3、4、6。好，咁跟住 A 並 B 咧就係求 A 同 B 嘅並集，即係全部嘅嘢都要晒啦。咁 A 係1要啦 ，B 嘅2係要啦，3要啦，4要啦，5要啦，6要啦。所以 A 同 B 嘅並集即係全集6個元素要晒啦。咁 A 同 B 嘅交集咧就係大家都有嘅元素。咁 A 同 B 大家都有1呢個元素，所以交集就係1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B 嘅補集交 A 啦。B 嘅補集係有3、4、6。3、4、6同1、3、4、6咧，大家都係有3、4、6呢個元素，所以交集就係3、4、6啦。CUB 交 A 咧，就係 A 同 B 嘅交集，再補集，全集減咗1，即係剩翻2、3、4、5、6啦。好啦，第二個我哋已知2呢個元素咧係包含喺呢3個元素入邊其中一個咧，就求 x 嘅值嘅。咁我哋知道2冇可能等於0啦，所以呢個就唔使計啦。咁2有可能會等於 x 嘅，所以我哋要計啦吓。2可能等於 x， 即 x 有可能會等於2啦。咁2亦都會有可能等於 x 平方減2嘅。x 平方等於4，所以 x 有可能等於係正負4。正負2，咁我哋點知邊一個係佢嘅答案呢？正2定負2呢？我哋可以去檢驗嘅。譬如 x 等於2嘅話呢，咁呢個集合就會有0、2、2啦。咁由於一個集合入邊唔會有2個相同嘅元素啦，所以好明顯2呢個呢就不合啦。咁如果 x 等於負2嘅話呢，呢個集合就會變咗係0、負2、2。咁呢個就符合我哋集合裏邊嘅互異性啦，即係每一個元素都唔同啦。所以最後咧 x 嘅值應該係負2啦。咁呢一題咧，已集合 A 咧係一個一元二次不等式啦 ，B 咧就係一個一元一次嘅不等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係求 A 集。咁我哋計 A 集嘅話咧，就解咗呢個一元一次不等式啦。咁所以咧就係 x 平方減 x 減16係少於等於4嘅。我哋首先計咗個 A 集嘅答案先吓。x 平方減 x 減20係少於等於0。我哋因式分解分到係 x 減4乘 x 加4係少於等於0。咁所以 x 咧就喺負4到5之間嘅。咁呢個就係 A 集嘅答案啦。好啦，咁 B 集咧就係一個絕對值嘅不等式啦。咁我哋一個絕對值嘅 3x 減2係大過等於3。咁我哋一拆個絕對值嘅時候咧，就係負3同正3啦。咁大於就攞兩邊啦。所以 3x 減2咧，一個就係少於等於負3咧，或者呢個 3x 減2咧係大過等於3嘅。咁我哋移項啦，3x 負3加2就係負1。
3x 大過等於5。我哋移個3過去啦，所以 x 係小於等於-1/3咧，或者 x 係大過等於5/3嘅。咁呢個咧就係 B 集嘅答案嚟嘅。x 係小於等於-1/3，或者 x 係大過等於5/3啦。好啦，跟住咧由 A 同 B 嘅交集。A 同 B 嘅交集咧，即係大家都有嘅部分啦。咁 A 集咧就係-4到5啦。咁而 B 集咧 x 就係小於等於-1/3，或者 x 係大過等於5/3。所以佢嘅交集咧就分成咗兩個部分啦。第一個咧就係-4細過等於 x 細過等於-1/3，而第二個部分咧就係5/3小於等於 x 小於等於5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最後咧就係計 CRB 啦。CRB 咧就係計 B 嘅補集啦。咁由於 B 集咧佢就係小於等於-1/3同埋大過等於5/3嘅。咁佢補集咧就係中間呢個部分啦，空白嘅呢個部分，呢個就係佢嘅補集啦。咁佢攞咗等號嘛，佢補集就冇等號啦，所以佢答案咧就係-1/3小於 x 小於5/3啦。留意佢有等號咧，佢個補集就冇等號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假設 M 咧就係有5同埋呢一個元素啦 ，N 就有-1同-2啦。咁 N 同 N 嘅交集係-1，即係代表 M 同 N 都係有-1呢個元素嘅。有-1呢個元素啦。咁 M 呢個係5啦，即係代表呢個咧就係-1啦。所以我哋分析出嚟咧 ，A 平方減 3A 減5咧就要等於-1嘅。我哋將佢計咗佢啦 ，A 平方減 3A 減4係等於0啦 ，A 減4同埋 A 加1等於0，所以有兩解啦 ，A 嘅值係4同埋-1啦。咁呢題需唔需要檢驗咧？就唔需要啦，因為佢只係得呢一個係有 A 啦 ，N 係冇嘅。好啦，第10題啦，我哋已知集合 A 咧就係一個1元2次方程嚟嘅 ，A 屬於 R。第一個問，如果 A 只有一個元素，試求 A 嘅值，並計翻相應個 x 出嚟。好啦，如果只有一個元素有一個可能性咧，佢根本係一個1元1次方程啦。如果佢一個1元1次方程嘅話咧，個 A 應該就係等於0噶啦，即係冇 x 平方嘅。咁佢直接就可以計咧，就係 4x 加1等於0，即是等於-1/4啦。咁第二種情況咧，佢可能咧就係一個1元2次方程嚟嘅。如果佢1元2次方程咧，咁佢得一個解就同個 delta 有關啦。個 delta 咧就係 b 平方減 4ac 等於0，16減 4a 等於0，即係16等於 4a 啦。a 就等於4。咁 a 等於4嘅話咧，就要計翻相應嘅 x 啊嘛。我將個 a 等於4代翻入條方程嗰度咧，條方程就會變咗係4x 平方加 4x 加1等於0啦。咁我哋因式分解就計到係 2x 加1嘅平方等於0，x 係等於-1/2啦。第二種情況咧，如果 A 係空集，咁 A 係空集即係無解啦。佢幾時會無解咧？就係 delta 小於0嘅情況之下就會無解啦。咁所以咧就係16減 4a 小於0，即係-4a 小於-16。咁我哋不等式乘除一個負數咧，同學記得要轉好嘅，所以計到 A 係大於4。第三種情況啦，佢最多有一個元素，即係可能有一個解或者兩個解，所以 delta 可能係大於0或者等於0。咁你就16減 4a 大過等於0，即係-4a 係大過等於-16。咁你全式除一個負號，同學記得要轉好啦。大於等於就變成咗小於等於4啦。咁佢就會最多只有一個元素啦。好啦，咁第11題咧，佢呢個咧就係一個應用題嚟嘅。咁佢話國文合格有30個人，數學合格有20個人，兩科都合格有15個人。咁最少一科合格有幾多人？咁呢一題咧，我教大家咧就用圖解嘅。咁佢因為有兩個元素，就畫兩個圈。第一個圈係代表國文科，第二個圈係代表數學科。
咁做呢啲題目好得意嘅，由最尾做上去嘅。首先兩科都合格有15個，咁佢15咧就擺喺兩個圈嘅中間，即係個交集入邊啦。而數學科合格有20個，咁20個係包括晒呢個數學嘅圈嘅。咁而其中兩科都合格有15個啦，所以淨係得數學一科合格嘅咧就20減15，即係有5個人咧淨係數學一科合格啦。而國文合格有30個，30都係包含咗呢15入邊嘅，所以我哋30減15咧就計到淨係國文一科合格得15個。咁而家佢問最少一科合格，即係可能淨係國文一科合格啊，或者淨係數學一科合格啊，或者兩科都合格啊，都包含喺佢要問嘅嘢入邊啦。嗱，淨係得國文一科合格有15人，淨係得數學一科合格有5個，而兩科都合格有15個。所以全部加埋咧就係有35人啦。咁如果應用題同學自己俾翻個答，最少一科合格有35個人啦。好啦，咁呢度教大家咧做一啲命題啦。咁原命題係呢一個咧，求佢個否命題。咁否命題咧，我哋將個題設同埋結論都會做一個否定嘅。咁所以咧佢就話，如果 a 平方減 a 減20係不等於0啦。咁佢個否命題咧就將個不等變做等啦。同埋個結論都係嘅，不等會變做等嘅，所以不等於5同埋不等於-4咧都會變做等於5同埋等於-4嘅。咁跟住呢個咧，你就要小心啦。且嘅否命題咧，係會將佢變做或嘅。且嘅否命題就係或，所以我哋咧除咗要將呢個等號啊不等改做等之外咧，連呢個邏輯嘅關係詞都要轉嘅。好啦，咁逆命題係點咧？就係將個題設同埋結論倒轉佢。就會寫成咧，就係如果 a 係不等於5，且 a 不等於-4，咁跟住就會變咗個題設變咗做結論噶啦，則 a 平減 a 減20就係不等於0啦。咁逆否命題咧，就係將佢個否命題咧倒轉佢，咁呢個就係佢嘅逆否命題啦。所以將佢個結論若 a 等於5。或者 a 等於-4，則呢個就係 a 平減 a 減20等於0。咁呢個就係佢嘅逆否命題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講充分同埋必要條件啦。如果前推到後咧就係充分條件啦，如果後推到去前就係必要條件啦。咁我睇下啦，第一個 x 大於5係咪一定會大過 x 係3咧？咁大於5你可以當 x 係6啦，咁 x 係6一定係 x 會大過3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係推到嘅，佢係佢個充分條件。好啦，睇下後可唔可以推翻去前啦？咁 x 大過3咪一定會大過5咧？我假設 x 係等於4，咁等於4唔會大過5噶嘛？係咪？所以就推唔到啦。所以呢題咧就係充分不必要嘅條件啦。好啦，咁呢種咧我就每種嚟大家講一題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絕對值啦。咁佢右邊係個負數嚟嘅。咁我哋知道咧絕對值咧咩情況之下都會大過等於0嘅，所以佢一定會大過一個負數。所以係唔使計，直接 x 咧就係任何嘅實數啦。咁如果右邊係正數嘅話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拆咗呢個絕對值啦。咁一拆呢個絕對值咧，呢個7咧就會變咗係正負7，然之後穿根正負正，咁小於就係攞下邊啦，大於攞兩邊啦。咁呢題係小於啦，所以呢個1減 2x 咧就會喺-7到7之間嘅，會喺-7到7之間。咁我哋就全式減1，就會變咗係-8到6之間，跟住全式除-2。咁同學記住啦，不等式乘除一個負數咧要轉好嘅。-8除-2就會變正4啦，6除-2就會變-3。但係呢個答案就唔靚啦，所以最好咧我哋咧就倒翻轉嚟寫啦 ，x 就會喺-3到4之間啦。好啦，咁呢個一元二次嘅不等式咧，我哋做嘅話咧，第一件事要先排降冪，第二件事睇下 x 嘅係數為正啦。負數嘅話咧就要全式乘負1啦。嗱，我哋排咗降冪先。
然之後發現 x 嘅最高次項係數係負咧，我哋需要詮釋成-1嘅，所以就負變正，正變負，咁而小於咧就會變大於啦。然之後就做因式分解，最後就揾零點，呢個應該係1嚟嘅，就有-2同埋1啦。跟住就穿根啦，記住係由右上穿，咁呢題攞大於就攞上邊，所以最後不等式嘅解呢 x 就係小於等於-2，同埋 x 大於等於1啦。咁呢度提一提大家呢，我哋呢係攞 x 嘅最高次項係數為正嗰條式穿根嘅，所以呢題係揾大於等於0，就唔係題目嘅小於等於0啦。好，咁跟住呢題呢，我哋有兩個做法嘅。第一個呢就係揾交集啦，即係一個就係 2x 加3呢就係大過1啦，同埋絕對值 2x 加3小於等於5，揾佢交集啦。第二種情況就係公式嘅，即係兩個做法都 OK 嘅。咁我就做公式俾大家睇啦。咁計出嚟答案一樣嘅啫。公式呢就比較簡單啦。咁第一個就係直接拆呢個絕對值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將呢個1同埋5咧就倒，即係拆呢個絕對值，但係將1同5倒翻轉，呢個5咧就擺喺左邊，個1擺喺右邊。咁同學知冇可能5會細過1噶嘛，兩個都俾翻個負號佢，咁-5咧就會細過等，呢度冇等號嘅，係小於-1啦。個等號就跟翻個5同埋個1去搬啦。再講一次，首先將個5擺去左邊，將個1擺去右邊。然之後兩邊俾翻個相反數，正變負，負變正就 OK 噶啦。咁兩個都係個答案嚟嘅。咁首先我詮釋減3啦，所以-2咧就係小於 2x 就小於等於2啦，詮釋除2啦，-1就小於 x 小於等於1啦。咁呢個都係詮釋減3啦，-8小於等於 2x 小於-4啦，詮釋除2啦，所以咧就係-4小於等於 x 小於-2，咁最後答案呢，我哋兩個都係答案嚟嘅。咁一個就係-1到1，第二個就係-4到-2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一題呢，我哋呢就係用零點分區間嘅方法嘅。咁第一步呢就係揾零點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設呢兩個絕對值嘅 x 都係等於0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 2x 加1等於0啦。咁第一個零點呢，就係-1/2啦。第二個 2x 減1都當佢等於0，第二個零點呢，就係1/2啦。咁將呢兩個零點擺喺個數軸嗰度，咁就會將呢個數軸呢，就分成咗3個部分嘅。第一個部分呢，就係小於-1/2。第二個部分呢，就係-1/2到1/2之間，而第三個部分呢，就係大過1/2啦。咁第一個部分呢，就係 x 小於-1/2啦。咁個等號如果呢度冇呢，陣間我就寫翻就得噶啦。第一個小於-1/2嘅話呢，其實負無窮啦。咁咪2成一個負數再加1，咁呢個數好明顯係小於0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就俾翻個負號俾佢，就2x加1啦。第二個。我哋2成一個負無窮嘅數，譬如2乘-10，咁-20再減1又係負數啦。所以一拆呢個絕對值咧，又要轉好。所以留意咧，當小於嘅時候咧，係兩個絕對值都要轉好嘅。跟住我哋拆咗呢個括號啦，-4x啦，-1加1就消咗啦。咁記住不等式乘除一個負數要轉啦，小於變大於啦嚇，全式除-4。所以 x 大於係-5/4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喺-1/2嘅情況之下計到呢個答案啦。我哋要揾佢嘅交集，小於-1/2嘅情況之下就計到係大於-4/5嘅。咁所以第一部分我哋計到嘅答案咧就係-4/5小於 x， 就係小於-1/2。咁而第二部分呢，個 x 係-1/2到1/2之間，咁呢度冇等號，呢度就俾翻個等號佢啦。咁-2小於等於 x， 小於1/2，咁呢度冇陣間我就寫翻個等號啦。
咁負1/2到1/2之間咧，我哋可以代個0落去啦。咁0加1係正數，就唔需要轉號啦，所以寫翻 2x 加1啦。咁第二個咧，2乘0減1就係-1啦。咁就變咗少於0啦，所以當你拆呢個最值時候，要俾翻個負號佢啦。咁右邊照抄啦。跟住我哋計咧，就 2x 減冇咗嘅，就會計到2小於5嘅。咁2小於5咧，即係話 x 係任何嘅實數啦，所有實數都得。跟住我哋就揾呢一個同呢一個嘅交集。咁佢同交集就係好明顯就係翻呢個部分啦嚇，實數全部係交翻佢，所以就係-1/2小於等於 x 小於1/2啦。咁第三個情況咧就 x 係大於1/2啦。咁頭先1/2我哋冇等號，呢度俾翻個等號佢啦。咁大過1/2就1/2去到正無窮啦。咁去到正無窮嘅數加1當然係正數啦，所以就唔需要轉號啦。第二個2乘一個正無數減1都會係正數啦，所以都唔需要轉號啦。所以發現最後嗰個咧係兩個都唔使轉嘅。咁你就會計到咧就係 4x 小於5啦，所以 x 係少於5/4。咁喺大過等於1/2嘅情況計出嚟，佢要少於5/4啦，所以交集咧就係1/2到5/4之間嘅。咁最後咧，我哋要攞晒三個情況都係個答案嚟嘅，所以我綜合翻1、2、3咧，最後呢個不等式嘅解集咧，我哋三個都要晒嘅。嗱，咁我就將數軸表示出嚟。第一個咧就係-4/5到-2/1係個答案啦。第二個情況咧就保存翻啦，-2/1咧到2/1咧都係佢答案嚟嘅喎。咁第三個咧就大過等於1/2到4/5咧，都係佢答案嚟嘅喎。所以三個答案計埋咧，就原來係-4/5到4/5之間咧，都係佢答案嚟嘅。所以我綜合翻1式、2式、3式嘅話咧，就-4/5小於 x 小於4/5咧，都係佢嘅答案嚟嘅。好啦，咁呢隻咧叫分式不等式咧，我哋就要點做咧？首先我哋要令右邊變0啦，所以我哋要通分啦。咁我哋將個1移去過嚟啦。咁跟住做一個通分，咁個1咧就會變咗1減 2x 啦。拆括號。負得正，合埋佢啦吓。-3、-1就-4。咁我哋咧，就要去分母嘅。咁去分母咧就全式乘1減 2x 嘅平方。全式乘1減 2x 嘅平方去分母。咁所以咧就會變咗係1減 2x 咧就乘以3x減4。記住一定乘要成平方噶，因為你乘1減 x 可能係負數，咁就唔啱啊。平方係正數先唔使轉號嘅。咁但係咧，你由一個分式變為一個整式嘅話咧，記住分母係不等於0，所以 x 咧係唔可以等於咧就係-1/2，唔等於2/1嘅。咁跟住我哋想做穿根之前咧，睇一睇最高次項係數係咪正。咁我哋咧就發現咧呢個1減 x 咧係首先要排咗降冪啦，同埋佢最高次項係數係負，所以我要抽個負號出嚟，令佢變 2x減1。因為做穿根係由右上穿咯。所以記住，如果咧你要排降冪同埋 x 係數係正嘅，咁我哋要燒呢個負號咧，我哋全式就乘-1啦。所以陣間我哋做穿根嘅時候咧，就唔係睇大於等於啦，係要睇小於等於啊。咁呢度真係好容易會錯，同學就小心啦。好啦，跟住揾零點啦。第一個就係1/2，第二個就係3/4啦。咁我哋做穿根啦，記住1/2係不等嘅。3/4係可以等啦，俾個實心啦。穿根正負正穿落去，咁小於就係攞下邊嘅部分，記住係揾小於，因為我哋係再講一次，我哋由右上穿過去，所以 x 係數一定要係正數先可以做呢個動作嘅。咁我哋小於啦，咁所以最後嘅答案呢 x 咧就係由1/2係不等冇等號等於4/3。呢題答案係咁啦。好啦，咁第二個咧，呢題我哋叫高次不等式啦。咁同樣啦，我哋都係需要排降冪啦，最高次項 x 係數要正啦，跟住因式分解等等啦。咁我哋都係排翻個降冪先吓，
排咗之後，我哋再做因式分解，咁你就會發現咧，佢最高次項係數係負數嘅。所以陣間咧，我哋咧就要抽個負號啊，抽個 x 出嚟。咁我哋抽個負號啦，我哋全式乘負一先啦。咁陣間我哋慢慢做。咁我就變翻最高次項係數係正數先。正變負變正咁啲啦。咁全式乘負一咧，我哋記得大於要變小於，所以陣間我哋做嗰個穿根係睇小於嘅。我抽咗個負號同埋乘咗負一，我跳咗一步。抽咗負平嗰即我知道即刻就跳落嚟呢一步啦。好啦，全式我哋抽咗個負號出嚟乘咗啦，咁跟住我做因式分解啦。首先我哋呢個可以分到係 x 減2同埋 x 減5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可以抽個 x 出去嘅，佢就會變咗 x 平方。呢度寫漏咗個x 平方加 x 減6嘅。咁呢度仲可以再做因式分解嘅，就分到係 x 加3同埋 x 減2嘅。咁我哋發現咧有兩個 x 減2啦。咁我哋要將佢合埋一齊嘅，因為佢平方咧，我哋係做一個基穿有不穿嘅，陣間吓，所以就唔使心急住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做晒因式分解啦，又全部 x 係數都係正數啦。咁我哋就再做啦，咁我哋就揾零點同埋穿根啦。咁揾零點咧，同我都熟噶啦，就係設佢係0啦。咁我哋第一個 x 係0啦 ，x 減2等於0係2啦 ，x 減1係5啦，呢個係-3啦。咁跟住你記住嗰個 x 減2嘅平方係平方嚟嘅，所以係偶不穿啦。咁我 mark 住佢呢個係偶。咁陣間呢個就不穿嘅。穿根咧叫係基穿偶不穿。咁多數都係基嘅，所以基嗰啲我就唔 mark 噶啦。咁但係偶嗰啲咧。咁同學就記住啦，係不穿嘅，基穿偶不穿吓。咁咩叫基穿偶不穿咧？咁陣間做俾大家睇。咁我哋揾零點咧，就將佢啲解咧擺晒落去，轉翻藍色啦。咁轉翻落去啦。咁我哋咧有0啦，最細係-3啦。冇等號嘅呢題，有0啦，有2啦，有5啦。好啦，咁記住2係偶嘅嗱，穿。咁去到2，因為偶咧，佢就不穿啦，向下啦，穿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呢題答案咧就要揾小於嘅，因為我最後係攞呢一個嚟做穿根。題目雖然係大於，咁但係我哋排咗最高次項 x 係數係正之後咧，就變咗係小於啦。咁嘅答案咧就係揾小於，即係揾下邊嘅部分。我攞熒光筆 highlight 佢，所以最後答案就係寫呢3個區域啦。咁最後我哋就話不等式嘅解集咧，第一個咧就 x 係小於-3啦，第二個係0到2啦，第三個就2到5啦。呢個就係佢解集啦。好，咁跟住呢一個咧，我哋都係因為佢已經排咗個咪噶啦 ，x 最高次項係數都係正啦，咁所以直接做因式分解，右邊係0吓，咁呢個係 x 加1嘅平方啦，跟住呢個 x 加2乘 x 減2啦，咁我哋全式咧就乘 x 加2同埋 x 減2嘅平方啦，咁乘咗出嚟之後咧就會變咗係 x 啦 ，x 加2 x 減2啦，同埋 x 加1嘅平方嘅。咁我哋就全式成個分母咁開兩個平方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揾零點啦。第一個係0啦 ，x 加2 x 減1個負2，一個正2啦。咁呢個負1啦。咁記住呢個係平方啦，平方呢個係偶啊。咁你記住呢個係不穿嘅吓。我提一提自己呢個負1係偶咁啊，陣間嗰個就不穿嘅。好，我哋做穿根。最細係負2。跟住係負1，跟住係0，跟住係2，由小至大排翻去數軸嗰度。記住呢個負1係偶嘅，定係不穿嘅。由右上穿過去正、負、正。本來咪要穿，但係因為負1係偶就不穿啦，所以佢就向上繼續啦。穿就係咁啦。咁呢度小於咧就攞下邊嘅部分啦。咁所以我哋最後答案咧就係呢兩個區域。咁最後我哋不等式嘅解集咧，
就係一個 x 係小於-2啦，同埋0到2之間啦。好啦，呢題如果關於 x 嘅不等式嘅解集係呢一個啦，咁求 a、b， 咁我教大家做呢種題型咧，係用韋達定理去做嘅。咁首先我哋複下韋達定理嘅公式啦，就係設一個一元二次嘅方程 x 平方加 bx 加 c 等於0咧，咁佢兩根和咧係等於負 a 分之 b 啦，而佢個兩根積咧就 a 分之 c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當呢一個不等式咧係一個等式嚟嘅先，所以我哋首先咧就設呢個一元二次方程咧就 ax 平方加 bx 加3，當佢等於0啦，你冇理佢大於定小於啦，全部當晒佢等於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兩根啦。咁一個咧就係-1，一個係1/2。咁我哋根據韋達定理咧，兩根和咧就等於負 a 分之 b 嘅。咁由於呢度有兩個未知數未計到住啦，所以我哋列埋個兩根積啦。兩根積咧，-1乘2/1呢個乘號嚟㗎吓。兩根積咧就 a 分之 c。咁呢度咧就得一個未知數所可以計到啦，負正得負啦。我哋交叉相乘，負 a 等於6，所以計到 a 係等於-6。咁你計到 a 等於-6嘅話咧，你就將佢代翻入呢度咧，就會計到係-2/1啦。a 係-6，我哋代入去，咁我哋負得正啊，寫翻靚啲先啊，即係6分之 b， 交叉相乘 2b 等於-6，b 計到係-3，所以就計到 a 係等於-6，而 b 計到係-3。總之呢個題型我哋都可以用韋達定理去做嘅。咁同學咧就兩根和兩根積嘅公式都代咗出嚟，代完出嚟之後咧，睇下邊個易計就計咗嗰個先，計完呢個之後再代翻落另一條式度就 OK 噶啦。好，跟住教大家做不等式嘅計數題啦。咁已知 a 係1到13之間啦 ，b 係6到16之間啦，求 a 加2分之 b 啦。咁我哋咧就用呢個同向嘅相加性，首先將個 b 去除2啦吓。6小於 b 小於16，我哋全式除2啦，所以2分之 b 咧就係3到8之間，跟住再加翻個 a 啦 ，a 係1到13之間，咁我哋加埋佢啦吓，將你當呢個一式呢個二式，我哋用一式加二式去做啦，所以 a 加2分之 b 咧就會係4到21之間啊，好快做晒。咁第二個 a 減 2b 咁點咧？首先我哋將個 b 去乘負2嘅。b 咧就係6到16之間啦，我哋乘負2嘅話咧，記得乘除一個負數要轉號啦，所以-12就會大過-32啦。咁但係同向先有相加性咯，所以我哋將佢倒翻轉嚟寫啦，-32咧就係小於-2b，就係小於-12，我當呢個係三式啦。咁同樣四式係個 a 啦，1細過 a 細過13。記住，我哋都係用加法做嘅，我哋係用四式加三式，或者三式加四式加埋佢，所以一係加-32嘅 ，a 咧係加-2b。同我記住，我哋係用加法做嘅。冇電啦，等一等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加埋佢啊吓，咁呢度咧就係13係加-12，我強調係做加法嘅。咁答案咧就係-31小於 a 減 2b 小於1。咁呢個係第二個答案啦吓，我唔寫多次啦。好啦，比較大小啦，比較大小咧，我哋呢就有根號啦，所以咧我哋就係用全式嘅平方去睇嘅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哋將左式係去平方啦，根號6加根號7啦。咁我哋左式咧同埋右式係2根號2加根號5啦。咁我哋都唔知嘅，我哋兩邊都平方咗去睇下邊個大邊個小啦。咁平方咗之後咧就係6加7啦。咁呢個就係 2ab 啊，2根號42。呢個咧就係2根號2平方，即係4×2=8，再加5啦。
再加 2ab 啦，就2乘2根號2再乘根號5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係13加2根號42，呢個都係13再加4嘅根號10。咁啊，都仲未睇到啊，咁呢個我唔知啊嚇，呢度陣間我先填翻佢。咁兩個13就消咗啦，跟住2根號4同4根號10我哋都可以約嘅，就根號42同埋2根號10，跟住兩邊再平方一次就42，呢個就係40。咁好明顯42係大過40，我而家先知道呢度應該係填翻個大於俾佢啦。咁呢隻咧，我哋着先兩邊平方，兩邊平方之後咧就用完全平方式 a 平加 2ab 加 b 平啦 ，a 平加 2ab 加 b 平啦。咁然之後一路咁約，一路咁化簡，跟住你見到有根號嘅，有得約就約，每日再平多一次。咁你最後見到，咦，佢左邊係大過右邊嘅喎，咁所以我哋知道係大於啦。如果你見到左邊係小於右邊，咪全部改寫到小於咯。好啦，咁呢一題咧，我哋做證明題。咁呢題我哋係用作差法去做嘅。頭先呢題我哋叫分析法。嗰啲急公式我唔寫啦，咩藥證嗰啲咁樣。呢個作差法。咁我哋證明啦。咁我哋咧就係4加 a 平方分之 4a 咧減1。咁我哋作差法咧，如果你要證 a 小於 b 咧，即係你要證 a 減 b 係要小於0，所以陣間我哋係需要證佢小於0嘅。咁你做一個通分啦。呢個1咧就變咗係4加 a 平方啦。呢個減啦。咁我哋就易做啲，我哋排翻個項冪啦，易睇啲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拆括號，都順手排翻個項冪啦。咁你見到最高次項係負數咧，你就抽個負號出嚟。正變負，負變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做因式分解啦。你分到係 a 減2嘅平方嚟嘅。咁由於佢有分子同分母啦，所以我就分開嚟討論啦。咁第一個寫翻個已知條件啦。你話因為 a 係不等於2嘅，咁所以咧呢個 a 減2嘅平方咧就應該係正數嘅。我逐個逐個慢慢解釋啦。應該大於0啦，佢冇等於啊，因為佢 a 不等於2啦。咁而負嘅 a 減2嘅平方應該係小於0嘅。咁個分子係負嘅。咁而分母咧就應該係正嘅，負正得負，所以佢得到咧就係負嘅 a 減2嘅平方咧，除 a 平方加4咧，負正係得負，就係小於0。咁由於 a 減 b 係小於0啦，所以證到 a 係小於 b 啦，所以最後得結論咧就係 4a 除4加 a 平方就應該係小於1嘅。好啦，咁呢一題咧就係已知 x 係大於-3啦，就求佢嘅最小值。咁呢題咧就係用我哋嘅均值不等式嘅公式啦。咩叫均值不等式咧？就係兩個數嘅算術平均數咧就係大過等於佢個幾何平均數嘅。咁就當斜緊當 a 等於 b 嘅時候咧，就取等號，即係先可以相等嘅。咁同埋用呢個公式咧，先叫條件係 A、B 要正數啊，因為佢係需要做到平方根嘅，佢正數先可以咁樣做。好啦，咁但係我哋個公式好少可會有個分數除以啊，所以我哋好多時將個公式咧就會變形去用啦，就變咗 A 加 B 大概等於2根號 AB 啊，即係個公式變到咁樣用。咁我哋呢一題咧就可以用當 x 加3係個 A， 而 x 加3分之16當呢個係 B， 咁所以就有 A 加 B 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寫翻已知啦，因為 x 係大過-3啦。然之後我哋又計呢個啦，我就當佢呢個 x 加3係 A， 括唔括都得嘅，括咗咪清楚啲嘅啫。x 加3分之16係 B， 咁我哋根據公式 A 加 B 咧就會大於等於2根號 A 乘 B 啦。咁而我哋用呢個做 AB 咧，最緊要就係因為佢有得約。咁約咗之後咧，佢就會變做2根號16， 24就變8啦。所以知道個最小值係8啦。
咁啊做完第一樣嘢啦，咁第二個樣嘢就要對應翻 x 嘅值喎。咁我哋就寫翻啦，當且僅當 a 等於 b 嘅時候取等號。咁頭先我哋當呢一個 x 加3係 a 啊嘛，當呢個 x 加3/16係 b， 所以就當且僅當 a 等於 b 嘅時候啦。咁我將佢移過嚟就變咗 x 加3個平方等於16。咁本來開方就正負嘅，但係因為呢度話咗 x 係大過-3咯，所以就唔會係加咗3就唔會變一個負數，所以負數不合我哋就唔要啦。咁 x 就等於1咯。咁我哋就寫翻啦，當且僅當 x 等於1嘅時候啦。咁就對應翻 x 嘅值就係 x 等於1嘅時候咧 ，y 嘅最小值就係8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依題咧就已知係 x 係大於0啦，就求佢最小值。咁我哋都係啦，當呢個係 a， 當呢個係 b， 咁我哋根據 a 加 b 咧就大概等於2根號 ab 嘅。咁所以我哋直接做啦 ，y 係等於9/x 再加 x 分之36再加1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當前面呢個係公式嘅 a。後邊呢個係公式嘅 b， 因為佢乘埋有得約啦，所以就唔需要做咩配方啦，直接計得啦。咁 a 加 b， 咁呢個1咧就唔好理佢住，係由得佢 a 加 b 大過等於2根號 a 乘 b。咁呢個1咧就係出邊嘅，全程唔關佢事嘅。跟住約晒之後剩翻4，你就會變咗等於2根號4加1。2如4加就計到係5啦。咁所以我哋做到呢度咧，已經知道 y 嘅最小值係5啦。咁佢又係啦，對應翻 x 嘅值啦。咁我哋就寫翻啦吓，當且僅當 a 等於 b。咁頭先我哋當9/x 做 a，x 分之36做 b 啊嘛。咁我哋交叉相乘 ，x 平方咧就等於係36乘9啊，咁就係324。咁324我哋開方咧就計到咧係18嘅。本來係正負嘅，但係因為個 x 係大於0啦，所以負數唔要啦。所以咁就正我今次試下咁寫啦。咁對應 x 嘅值係18咯。照寫啦，我跟佢寫翻啦。對應嘅 x 值咧就係18啦。其實好多寫法嘅，你話當 x 等於18嗰陣，佢嘅最小值係5，咁又 OK 嘅。好啦，咁函數咧，呢度想大家講下咧，其實個個都會差唔多咁，但係佢唔係同一個函數啦。講先第一個有絕對值呢一冊咧就係正負。咁呢個係取正啊嘛，咁大家好明顯唔係同一個函數啦。好啦，咁第二個咧，個 x 立方啦，呢個約咗之後係 x， 咁 x 立方同 x 好明顯又唔係同一個函數啦。咁呢個好似係喎，呢個係 x， 呢個都係 x， 咁點解佢都唔係同一個函數咧？即係定義域嘅問題，因為呢個平方根呢個 x 要大過等於0嘅，呢個 x 係所有實數嘅，定義域嘅問題，所以佢都唔係同一個函數。咁呢個係 x， 呢個 x， 而且大家定義域都係 r。所以最後 D 先係同一個函數嘅吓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教大家點樣寫區間啦。咁-2到3寫區間啦吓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可以寫 x 屬於啦。咁跟住-2冇等號咧就係小括號啦，我叫開區間。3有等號咧，我哋可以用中括號叫閉區間啦。好啦，判斷奇偶性咧，咁呢個其實我哋有公式嘅。咁所謂奇函數咧，就係你代個負 x 落去咧，等於成個函數正負完全相反嘅時候叫奇函數啦。咁所謂偶函數咧，你代個負 x 落去咧，佢同原函數一模一樣，就係偶函數啦。咁第一個咧，佢因為絕對值啦，所以你代個負 x 落去咧，同代個正 x 冇分別嘅，佢一樣都係取正嘅啫。咁所以第一個，咁3咧就同 x 冇關啦。咁本身呢個係一個偶函數嚟嘅，呢個都係偶函數。咁兩個偶函數相加，所以佢都係一個偶函數啦。
咁 x 立方，你知道立方佢嘅話咧，佢一定係正負相反嘅，代個負 x 落去。咁呢個一次方佢都係正負相反嘅。咁即係當你代個負 x 落去咧，佢會變做係咁樣啦，就負 x 嘅立方負3x 啦。咁你抽個負號出去咧，佢同原函數咧係啱啱好正負相反嘅，等於負 f(x) 嘅。所以好明顯係個基函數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係偶，呢個係基，呢個係偶。咁有基有偶嘅函數相加減咧，我哋就會變咗係非基非偶啊，即係既不是基函數，也不是偶函數噶啦。好啦，呢個畫圖啦，就俾一半你嘅畫埋另一半。咁偶函數嘅圖像有咩特徵咧？係關於 Y 軸對稱嘅。咩叫 Y 軸對稱咧？即係左右對稱。所以咧，你就將佢好似影印咁樣，左去右。嗱，咁就左右。我大約啦嚇，我都唔係好靚啊，啲大約翻喺三格左右嚇。咁去到三格左右咧，就反翻過去。咁就係左右對稱，記住。Y 軸對稱就係左右對稱，偶函數係左右對稱，好似塊鏡咁啦嚇，左右對稱。咁基函數咧就係關於圓點對稱。咩叫圓點對稱咧？就即係咧，你將呢個圖旋轉180度之後咧，係完全咧就會變成點啦？叫旋轉對稱啊，又稱轉180度之後，所以上就變下噶啦。咁大約係我都係大約啦，唔係好靚啊，大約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個咧就兜翻上去。係啦，就咁樣，即係你將佢旋轉180度之後，就變成咗咁樣。呢度落喺呢度上翻去咯，就係咁樣啦。一個係旋轉對稱，一個係左右對稱啦。基函數就旋轉對稱，偶函數就係左右對稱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呢個就係做一啲函數啦。呢個就係函數求值，即係代數。我就講個代數，你將個負1代落去就得噶啦。咁計到根號3，唔係喎，1加4係根號5咯，就咁啦。咁 f(a 加1) 咁啊點咧？你將個 x 當係 a 加1咁代落去就得噶啦。你將個 x 就變係 a 加1咁樣代入去。代數，咁你拆括號啦 ，a 平方加 2a 啦，1加4變即係5咯。咁啊做完噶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咁第二種呢一種咧，我哋就都係代數啦，第一個 f3，代個3落去咯。代翻去 f 呢個函數式度咯。咁啊4乘3加3啦，12加3嘅都係15啦，咁啊做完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 f之負2啦。咁啊做呢個點做咧？先做括號入邊嘅負2，所以我咧建議大家做咗個之負2先。之負2就將個負2代落去嗰個函數度，即係負2嘅平方，你計到係4啦。咁呢個就成個變4代入去，即係分佈先做咗之負2，跟住代個4。將個4代落去 f(x) 嘅函數度，就4乘4加3，16加3就計到係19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依題咧已知 f(x) 加係等於呢個咧，就求 f(x) 喎。咁呢隻咧，我哋可以用換元法啦。首先我哋設個 t 係等於 2x 加1。咁我哋計翻個 x 係幾多啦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得到咧。t 減1係 2x 啦，所以 x 咧就係2分之 t 減1嘅。好啦，我將個題目抄一次，咁等你代嗰陣睇得清楚啲。呢個係原題目嚟嘅，照抄。咁呢一個咧就會變咗做 t 噶啦。咁呢個啲 x 咧就全部變晒做2分之 t 減1。對啦，呢個變 t， 呢個 x 變咗2分之 t 減1，呢個 x 變咗2分之 t 減1，跟住化簡做答案啦。其實冇嘢噶吓，呢個就變咗係4啦 ，t 平方減 2t 加1啦，呢個約咗係3啦，乘以 t 減1啦，呢個係13啦。咁即係 t 平方減 2t 加1咧，就加
3t 減3，再加13，就變咗係 t 平方減 2t 嘅加 t， 1減3就係-2，-2加13就係11。好啦，咁你就睇翻啦。ft 咧就計到係呢一個，咁呢個同呢個一樣啊嘛。咁佢要計 fx， 即係將個 t 換做 x 啦，咁呢 t 都變咗做 x 咯，所以咪 x 平方加 x 加11咯。咁咪計到咯。跟住再計 f2， 你咪將個2代入去咯。-2，咁咪即係-2嘅平方加-2加11啦。咁即係計到係4減2加11。15減2即係計到係13咯，就係咁做啦呢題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計函數嘅定義域。咁定義域咧，第一有好多樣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分母係不等於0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偶次方根入邊呢個數要大過等於0啦。第三個咧就係零次方咧個底數係不等於0啦。咁就主要係做3樣嘢。咁第一個咧就係佢本身係平方根啦，佢個 x 平方減4就應該係大過等於0嘅。但係由於佢喺分母啦，分母係不等於0啦，所以個等號我哋拆咗就可以合埋，就 x 平方減4大於0啦，就冇咗等於0啦。第二個佢就係零次方，零次方就係唔可以等於0，所以就揾呢兩條式嘅交集。咁一式咧，我哋將佢一式分解啦。跟住再穿根啦，揾零點啦，正-2啦，穿大於0咧就有兩解啦，所以第一個 x 係小於-2，或者 x 係大過2嘅。咁二式咧，我哋計到咧就 x 係唔可以等於3啦。咁我哋畫喺個數軸嗰度咧，一個係小於-2，一個大於2。咁個3咧就喺度呢度就整咗噶，即係唔喺呢個位度斷咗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寫法咧有幾個寫法嘅。第一個就比較簡單啲，就照就 x 係小於-2 ，x 大於2，且 x 不等於3。咁呢個寫法就簡單啲。第二個寫法咧就係將佢分成咗3個部分，第一部分、第二部分同埋第三部分。咁第二個除你兩個寫法是但寫一個啦。一個 x 係小於-2啦，第二個就係2到3。第三個咧就 x 係大過3。即係分開咗3個答咁樣咯，兩個寫法都 OK 嘅。好啦，求下列函數嘅值域啦、最值同埋單調區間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就想教大家咧，咁呢個係一元二次嘅。一元二次咧，我哋首先要睇下佢個開口嘅情況。咁呢題咧，嗰個 a 係等於1啦，ax 平方，咁 a 等於1嘅話係大於0。所以呢個二次函數咧，佢開口咧就係向上，開口向上，所以我哋見到咧佢有單調遞減同埋單調遞增嘅區間，同埋佢會有最小值嘅，最值就係佢最小值啦。咁我哋就分成咗咧，點樣計翻佢個呢個最低點咧，個頂點坐標咧？咁首先我哋分開 x 同埋 y， 咁 x 咧就係個對稱軸，對稱軸 x 咧就係等於-2a 分之 b 嘅。呢個就係個對稱軸啦，我哋以前學過嘅。咁呢個就係個區，就係分開佢一個上升同埋下降嗰個兩個嘅分點啦。咁-2a 分之 b，a 係1啊嘛，b 係-4啦。咁代翻入去，所以 x 等於2咧，就係佢對稱軸啦。x 等於2啦，所以你會睇到咧，佢係首先我哋睇咗單調區間先啦。咁佢 x 咧係負無窮到2呢個範圍咧，佢就會單調下降嘅。呢個咧就係呢個係 y 咧就會係減函數嘅單調下降，所以呢個就係減區間嚟嘅，佢單調下降。咁如2到正無窮咧，個 y 係單調上升嘅，所以個 y 係增函數嚟嘅。所以呢個就係增區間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佢由於開口向上咧，佢 y 咧就係有最小值嘅。咁最小值係點咧？
你就將個 x 等於2代翻入去，用代入法，用數值代入法。y 等於2嘅平方減4乘2減3，就可以計到咧，就係4減8減3負11加4，即係負7。咁你就可以計到咧，佢個最小值就係負7啦。好啦，咁最後教大家點樣答啦。第一個係值域。由於依題咧個 y 咧佢係有最小值，即係最細都會係負7，所以個值域咧就係由負7到正無窮。你會睇到佢係最細咧 ，x 等於2，y 係等於負7啊嘛。所以佢由負7一路係去到正無窮嘅。咁留意啦，佢負7係可以等嘅，所以呢個中括號無窮係唔可以等嘅，所以呢個小括號就唔可以寫錯啦。第二個最值。最值咧，佢呢個 y 咧只有最小值嘅啫，佢冇最大值嘅，因為佢開口向上，最小值就係負7啦。第三個單調區間嘅話咧，佢係分別有增區間同埋減區間。咁由於負無到2佢係減函數咧，所以佢有單調遞減嘅區間啦。佢減區間咧就係負無窮到2，而佢呢個遞減嘅區間啦，或者寫嗰啲，咁佢遞增嘅區間咧，就係2到正無窮。咁呢個你可以咁樣寫又得，或者照答都得嘅。你話咧就喺負無窮到2，y 係減函數，2到正無窮 y 係增函數，咁呢個就代表佢係遞減同遞增嘅區間噶啦。好啦，最後教大家做一題證明題啦，證明呢個函數係區間1到正無窮係單調遞增函數。咁呢個咧我係教大家用叉雙嘅，因為叉雙係比較快做到叉雙法。咁叉咧就係作叉啦，兩個相減 f(x1) 減 f(x2) 啦，雙就係除啦 x1 減 x2 啦。咁我教大家用叉雙去證嘅。咁證啦，首先咧就係喺呢個1到正無窮嗰度咧，就任意取兩個值啦 ，x1、x2 啦，且咧 x1 係細過 x2 嘅。每一題都係咁做噶啦，喺呢個範圍度任意取兩個值，跟住 x1 係細過 x2，跟住我哋做叉雙啦 ，f(x1) 減 f(x2) 就除 x1 減 x2。咁如果你證到小於0咧，就係遞減；大於0就係遞增。咁呢個增函數，所以你陣間會應該證到佢大於0嘅。代入去啦 ，f(x1) 啦，代個 x 落去，咁 x1 嘅平方減2x1 加3啦。x2 咧就係 x2 嘅平方減2x2 加3啦，減 x1 減 x2， 跟住咧你個分子咧就計到係 x1 平方減 x2 嘅平方啦，再減 2x1 加 2x2 啦，加3減3冇咗，跟住個分子咧你就可以做因式分解嘅，呢個咧就可以變 x1加 x2 用平方差就成 x1 減 x2 嘅，而後邊嗰兩個你可以抽個負2出嚟嘅，佢都會係 x1 減 x2 嘅。真係好難寫啦。咁跟住咧，你會發現咧可以抽個 x1 減 x2 出嚟，就同個分母有得約嘅。咁抽咗之後個分子就係 x1 加 x2 減2啦。咁而分母咧就係 x1 減 x2 啦。用叉雙嘅好處就係佢有得約，咁你陣間解釋就好快好多噶啦。咁約完之後咧，咁你就因為佢係 x1 同 x 係1到正無窮啦，咁即係佢一定會大過1。咁大過1嘅嘢減2，所以佢一定係會大於0噶。咁你用叉雙證到佢大於0，咁最後你就答咯。你話所以呢個函數 f(x) 咧就喺1到正無窮呢個範圍上咧係增函數嚟嘅，單調遞增。OK，咁咪做完啦。